即係你係之前係幾多？點樣減到？係啊，之前係13，之前幾多啊？之前76.3 kg，係。今日磅個就61.5 kg 係啊。你每次7日換食都減到幾多左右？ 5 kg 到咯5 kg ，4至5 kg 啊，係啊。哦，係啊，我就聽到你仲多過我喎，我次次都3 kg 左右。差唔多，可能係咯。哦，就每個月做一次7日換食。係啊。咁然之後平時係代得，盡量代餐。盡量代餐。我平時我就淨係食一餐咯，夜晚嗰餐咯。哦。就早午就全部都係159，但係食完晚餐之後臨瞓都會飲翻1至2杯159咯。哦，臨瞓之前都有飲。有啊。你覺得飲咗有咩好處咧？即係點解話？第二日屙好啲咯。嚇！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啊。係啊。我琴日食完壽司咧，今日咧都係即係排會方便啲，即係容易啲去排出嚟咯。係啊。同埋我發覺係飲得多水屙得多啲嘅，唔知點解嘅。係啊。因為我之前試過即係懶啦，飲水唔係成日飲咁樣咧，可能一日飲1-2杯咁就算啦。咁我就第二日係想去嘅，但係就屙唔出咯，即係便秘咁啊。我係飲完159就盡量飲一大杯暖水。咁就好飽㗎啦，其實都。跟住其實都唔使1個鐘，我就係咁去小便㗎。係啊。係咯，我都之前都講過話水其實排毒啦，咁食159加埋飲水咧就好好效果咯。係啊。多謝你分享，下次再嚟同你傾下啊。好。